好，等我加強翻自己嘅氣場先，噴噴噴噴。嗱，你最近係咪好黑仔咧？玩乜都輸錢啊！老細咧就好似就嚟俾佢炒咯喎。好啦，少人又多，係咁俾佢都背脊，周身都唔聚財。嗱，出現咩問題咧？你可以上嚟 Peter Sir 免費幫你做一個占卜，睇一個問題出現喺邊度，但係記得預約先。嗱，大家知唔知啊？原來每一個人咧個能量場咧都好脆弱㗎喎。嗱，點解咧？有陣時咧嗱，能量啊，我哋叫做咩啊？係或者係aura 啦、磁場啦、氣場啦。你睇唔到嘅，肉眼睇唔到。但係有陣時咧，你如果你譬如有啲機械，你會睇到佢係有個膜包住咗我哋自己嘅。嗱，呢度有啲圖，大家亦都可以參考。嗱，每個人都有嘅。咁啊，嗱，佢或者係有啲好，有啲弱，有啲強嘅。嗱，譬如啦，如果我自己身體病咗，嗱，咁咪變咗脆弱咯。或者係情緒低落啊，唔開心啊，鬱鬱不歡啊，或者你公司啊有啲同事放負嘅同事啦，或者我哋叫能量吸血鬼啦，嗱，佢成日都好多負即係唔好嘅嘢嘅説話嘅，嗱，嗰啲都係會影響到你嘅。嗱，咁咧大家要再睇下另一幅圖啦，呢幅圖咧就係透過篤手指而出嚟嘅一個圖表，嗱，好似而家呢個啦，已經係開始薄啦。而呢個咧就穿咗窿啦，嗱，咁樣咧就會有啲唔好嘅能量入咗你身體喎，甚至乎咧你可能會影響你一啲病啊。咁好啦，咁Peter Sir，咁呢啲情形應該點做咧？嗱，我相信好多水晶愛好者咧，右手都會可能帶一啲辟邪水晶啦。嗱，如果你覺得唔夠嘅咧，嗱，今日Peter Sir咧，我俾少少意見，你可以試下浸呢個閃靈鑽水。嗱，我會建議美國閃靈鑽最好，因為佢個能量好強嘅，你只要一粒擺喺手度咧，佢嗰個振頻已經好強。一般嚟講細粒啦，用7粒放上去放入去啦，好啦，浸啦，跟住咧，譬如你每日早上好啦，咁啊噴一噴自己，咁樣周圍噴一噴自己啊，好神奇嘅，原來咧佢將你嗰個能量啊或者叫磁場咧係會強化，咁樣咧嗱，咁咧你再如果萬一遇到一啲放負嘅同事啊朋友咧，好啦，咁你會覺得自己係好似被保護咗喎咁啊！嗱，呢個其實咧，大家可以不妨可以試下呢個噴呢個美國閃靈鑽水嘅。